一架30幾年嘅老車遇到一個愛錫佢嘅車主，並且又啱啱撞到一個可以肯幫佢整嘅車房，咁樣呢架車無論開幾多年都好似新車一樣。咁呢個 Mini Cooper 咧，第一次嚟嘅時候咧係因為佢冇冷氣，原來咧響其他車房嗰度改咗個冷氣，但係一直都冇改好，所以我哋特登幫佢改咗個空調管道，跟住佢有咗冷氣啦。所以車主對我聯信車行十分之有信心，所以就放心交架車俾我哋做一個全車嘅大翻新。古董車漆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咧佢要保持原車原汁嘅感覺，所以咧噴上去嘅話一定要好飽滿、好圓潤。所以呢架車咧，我哋幫佢揀咗係鸚鵡漆，底漆都噴3層，之後亦都係噴咗好重嘅光油上去，所以咧咁燈光打落嚟係十分之靚嘅。連埋個後面個後尾箱都生晒鏽嘅啦，已經係鏽穿咗嘅啦。我哋亦都係幫佢做咗個翻新，另外咧就幫佢做埋保持翻原來感覺嘅輪鈴翻新，連埋個輪鈴蓋都噴埋。我哋聯信車行今年都做咗好多老爺車嘅翻新，例如最早期嘅 MG 啦、大 G 啦，噴咗嘅有 MR2 啦，同埋飛機咁樣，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得拖。